大家好，咁我哋今日咧就主要咧就講下點樣叫做有一樣嘢，第一樣嘢就叫做資料整理。當你片翻嚟嘅時候咧，我哋要整理啲資料，重新命名咁樣。咁第二樣嘢咧就要將佢要聲畫同步啊。咁我哋如果係譬如話拍片咧，用會泵咪嘅，我點樣將嗰啲泵咪聲即係夾翻落去原來嗰條片度咧，咁樣叫做聲畫同步。我哋首先咧，我哋就開咗條片先嚇。舉個例啊，我哋而家係嗱，我哋攞翻我哋之前咧拍嗰個《天台奇遇》嗰度先。咁啊，我哋咧通常咧就拍片嗰時咧有啲叫原片咧，原片我哋咧就分開有個 video 同 audio。咁 video 咧就我哋就係用相機拍嘅片啦。咁而 audio 咧即係用泵咪收嘅聲音檔。咁你呢度咧，我哋睇睇呢度先啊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嗰陣時拍嗰幾條片嘅啦。譬如話，我舉個例，我一拍一條咁嘅片，呢啲廿萬一個鏡頭、兩個鏡頭、三個鏡頭。咁記住啦，呢啲咧，可能呢啲係呢個冇寫啊，呢個純粹係嗰個相機嘅編號嚟嘅啫，上一定嘅嘅編號。但係問題咧，我哋呢樣嘢咧，對我嚟講咧，對剪片係冇乜即係意義唔係好大。我哋雖然都係順住咁啊，但係我就唔知道呢個究竟係第幾場喎，第幾線喎，第幾剔喎。咁我呢個譬如呢個第一剔，呢個係咪第二剔咧？還是呢個第二個 shot 咧？我哋唔知咁，所以我哋咧就要將佢重新命名，即係將呢啲名咧重新要改一改佢先。呢樣咧對我哋剪片好重要，前期嘅一個叫整理工作係好重要。因為我哋而家因為我哋又有泵咪嘅聲，咁我哋點樣將泵咪撳落去？一定要將佢有個資料呢個重整翻。咁我哋試下聽一聽佢先啦。就話咁你嗱，可能佢 record 咧嗰邊係咪有個讀數啊？個讀數喐緊，我就話佢咪話叫rolling 咯。咁你會話咩？你通常會啊？嗱，我哋好搞，我哋將要成條片咧，將睇一個拍板嘅位邊度。我哋唔使理咁多啦。嗱，呢個似乎係第一場先啫，聽日雖然朦朦地啊。咁我睇下，佢拍嚟聽下啦。即係話Scene one, shot one, take one。OK，咁啊，都埋啊，跟住又縮開走啦，靜啦。咁我哋咧就我跟係啊，你係未喐嘅，演員係未喐嘅。我會嗌action 咧先做嘢喎。咁你嗱，我嗌你嗌 action。係啦，咁留意咧，我哋即係話 action 咧，即係呢個剔咧係開始做啊，直接 cut 咗為止。通常咁呢個我哋一個命名啫，我哋唔使理佢先啦。咁我哋咧就大家知啦，先一再一定一。咁我哋就喺呢度啦。咁我哋又嗱，我哋撳右鍵啦，個 mouse 嘅右鍵。咁我哋咧有一個叫重新命名，我哋撳一撳咗去。咁我咪打咯。嗱，先一咧就我通常咧就會係咁嘅。又冇叫先一 S1，咁 SS 有冇相麻煩啲？一拉份一啦，咁咪剔一噶嘛，減翻個字啊，咁啊叫，咁咪先啦，要留咗要中文英文，剔一啊 OK，咁呢度咧就係咁啦，即係叫先一雙一剔一咁嘅意思。咁如是者咁可以，如是者咧就條片係咁噶啦，咁啊第二條片啊我哋一樣咁睇嘅。你嗰陣時嘅感覺係點嘅咧？嗱，我哋睇下佢啦。嗱，佢好似拍又好似唔係拍，然後縮嚟縮去。咁我哋睇佢最尾咧，最尾冇拍到。咁所以呢條片咧就冇鬼用。咁所以咧，呢條片咧咁就都未拍，即係未正式開錄。咁所以呢條片咧我哋要 delete 咗佢啦。咁 delete 咗佢。咁我哋而家呢條片 delete 咗。咁我哋睇第三條。rolling。嗱，我哋 rolling。嗱，呢度咧佢真係拍板咗佢啦。咁我睇聽一聽佢講咩？一，
個一 hyphen 係咪？ Scene 1 shot 2 take 2。咁啊，scene 1 shot 2 take 2，即係應該scene 1 shot 2 take 1㗎嘛，冇 take 1。咁我都唔理啦，咁總之咧scene 1 shot 2 take 2我咪 take 咗，咁即係scene 1 shot 2 take 1係嘛？我睇應該似。rolling。講緊 Scene 1 shot 2 take 2。因為佢shot 2 take 2我冇搞錯咗，咁啊要有時聽清楚啲嘢。咁咪預啦，咁咪預示正啊嘛，條咁樣做晒咗啦。咁抵死嘅。得啦，咁而寫喺條咁做晒係咪啊？咁不如我當一路做我唔重複啦。咁我再跟住落嚟，我哋就做晒，跟住我哋睇 audio 啦。audio 咧都係咁嘅。嗱，我留意下咧，就係個泵咪咧收出嚟就有個 zoom 咁啊，zoom 8、zoom 9、zoom 10。咁當呢片咧，呢 zoom 呢啲咧就係我哋收嘅聲音嘅檔。咁我哋撳入去呢條片，呢個聲音檔睇睇。嗱，咁嘅聲音檔裏邊咧，即係一條咁嘅嘢 HPLJ 咁啊，我哋唔使理佢嘅。咁我哋或者唔理或者 delete 咗佢啦。咁就係呢條片啦。咁我哋睇下呢條咧，掂住咗呢個就 wave， 係 wave 檔嚟啊。咁我哋 wave 檔亦都係聲音檔，即係我哋就通常係睇 MP3 啊嘛。聲音檔但係呢個 wave 就更加靚嘅聲。咁你咧，我就要聽下佢聲。係佢第一場係雙系統嘅。Scene 1我係對埋 action。Shot 1 take 1。OK，咁啊都埋啦，咁啊全世界走啦，靜啦。咁我哋咧就我跟 cam。你係未喐嘅，演員係未喐。你記得咧，大概係咁上下。咁我哋就咁我咪又嗱，呢度又係俾撳右 mouse 啊。首先掂咗嗰條片先，然之後撳佢就右鍵重新命名，咁咪1-1啦。聽日你一同嗰個完全一樣，咁啊要咁啦。你完咗咧出咗嚟咧，我哋要做一個動作，我就要撳一撳佢右，撳一撳條片先左鍵，然之後 highlight 咗，跟住我哋就將佢剪下。呢個咪咧藏喺呢個打柱，我哋揾唔到啊！我哋喺出嚟咧就掂一掂出邊。然之後將個嘢撳貼上，將佢搬咗出嚟先。咁於是者每條片搬曬出嚟就做咗喺度，一次過掉走嘅。咁而家100係冇嘢噶嘛，冇嘢就要 delete 咗，唔好成日嘥時間。咁我哋通常係 delete 咗第8條，即係空噶啦，冇用。咁我睇第9條啦，第9條咁我哋又係呢個第一個咩 HPLJ 我哋就 delete 咗先。咁我撳住嚟聽下先啦。下面都有啲位高咁，即係你要表達。Scene 1 shot 2 take 1。哦，呢個scene 1 shot 2 take 1。Action。cut。嗱，佢做咗。呢個scene 1 shot 2 take 1。scene 1 shot 2 take 1。即係我哋頭先 delete 咗一條，delete 咗一條啦。scene 1 shot 2 take 1。咁啊咁樣啦。又係剪下啦，就拉出嚟啦。咁咪得啦。咁呢條片咧就9我咧又 delete 咗啦。唔信咧，你睇下裏邊冇嘢嘅，肯定冇嘢啦。咁你唔可以 delete 錯咗。咪預寫做第10啦。咁預寫咁做曬佢啊，就好簡單。咁其實 video 嗰度咧，我哋睇錯咗一條，都唔好翻唔到轉頭。算啦，我應該有一條應該先 1 shot 2 take 1嘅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都係要攞第2條為準啦。咁而且我就做晒啦。咁我哋咧
成關係咧，我哋已經做咗啦，咁當做晒啦嚇。好睇啦，video 係啦有啦，C1 Top 1都要有要 video 嘅，咁啊如是者做翻咗 audio 又有相應嘅，咁有咩好處咧？同我對應翻去攞翻配對翻邊個 video 配翻邊個 audio，咁我哋就容易夾聲話同步，好嘛？咁而家嚟咯喎，我哋實際上咧，我哋呢度夾咗咯喎，咁我哋而家實際上開翻我哋嘅軟件剪片粵語咁樣點樣夾咯？咁點做咧？就係呢個我哋有一個叫嗱有幾個選擇嘅。你如果譬如話我哋裝咗係DaVinci就好啦，譬如我裝唔到DaVinci，咁你裝 CapCut啦。咁你而家教咗DaVinci先好嘛？係一個咁嘅畫面。咁我哋咧就通常咧就 New Project 啦，俾個名佢啦啊，俾名佢就叫天台奇遇。OK， 奇遇嚇，呢個第一場咁第一場，呢個我其實冇乜所謂啊，其實一路做落唔使第一場，不過純粹嗰日即係你可以叫呢個 one， 譬如話我而家叫第一場我哋天台奇遇。一係當然一，可能有2有3，呢個 version 1啊或者 version 1，咁我嚟啦喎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而家咁我哋呢個叫專檔都係咧，我哋入嗰啲 file 度先。咁第一樣嘢我哋入叫 import 啊，喺個 file 底下撳喺邊噃 ？import 撳 media。咁你將呢扎嘅頭先我哋讀過嘅，不如我哋砌晒啦，砌靚仔啦。呢個咁多條咧，我哋砌晒，擺晒佢先。咁我哋又撳 highlight 咗咧，就撳 open。咁我要全部字靚咁啊。咁佢問你 change 唔 change 啲飛？通常我哋都 change 啊。佢話如果你同個 timeline 唔同。You can't undo this action， 咪 change 咗佢出嚟。咁呢度咧幾條片啊？呢個咧可以上落嚟嘅，撳呢個咧就可以拉低少少。咁啊睇睇，呢個咧可以拉高拉低嘅，咁可以就翻我哋嘅需要啊。呢個咧就係嗰個 master， 因為呢個咧就係呢個就係我哋嘅片，呢個咧就係打住嘅 master。呢個時間就係1000啊，佢由1000開始。咁其實唔啱嘅呢個數字，不過暫時唔好理佢先啦，我遲啲先搞佢。呢個咧我哋咧就嗱，呢個咧最緊要睇呢個1個、2個、3個啦。下邊 icon 咧好重要分類嘅。咁呢個第3個就一啲冇啦，掂少少啦，就一啲。咁第4個咧就 fusion， 我哋暫時唔好理住。color 咧就係調色嘅，呢個就係管嘅聲音嘅，呢個就係匯出咁解。通常我哋理第3同埋第6先嚇，最主要3、6。咁你撳一撳就係因為第。咁我哋而家咧，呢個就係嗰個 video 啦，呢個就畫面啦。咁我哋而家實際上咧就跟住我哋就開埋個聲音檔啦。聲音檔咧要加埋落去就比較亂。我通常咧就會喺 master 底下咧，我點一點 master 我就撳右鍵。呢個片即係另一個俾個新嘅打住。通常我會打 audio。咁啊，依個 audio 就喺 master 底下有 audio。咁喺 audio 裏邊，我哋先至擺我哋啲泵咪或者圈咪嘅
嘅聲音檔落去，咁又係 import 啦。咁啊，我哋撳聲音檔，我撳 audio。咁我當我哋已經做咗分類咗個重新命名呢扎嘢，咁有意思喎。我哋而家對翻個 video 咧就容易對啦。買嚟晒，然之後撳 open，咁啲聲音就擺晒落嚟啦。OK，咁我而家嚟手去做咯。咁我而家咧首先第一個 shot， 第一 shot 拉落嚟咧，咁佢嗱呢個係先一佢哋話咁佢先二，咁即係呢個係第一 shot 啦。得一個係冇有個，咁一定要拉落嚟，拍到最開頭。咁你記住呢個磁石咧，一攝就好重要，通常攝埋咁咪，你唔攝佢有時唔方便。咁啊啲嘢咧，呢啲我哋暫且唔好理咋，唔好理呢啲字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剪邊先。咁嗱，我哋實際上咧未剪之前，我要拉埋，我而家要玩聲畫同步啊。拉咩咧？就拉嗰條泵咪落嚟，泵咪相應嘅泵咪先。嗱，呢個係先一聽一，唔係先一再聽一嘛。咁我揾翻，咁撳過嗰條先。咁咪試下呢個咯，相應啦嚇。咁我呢條嘅泵咪嘅聲音落嚟，擺翻落嚟，係嘛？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擺咗落嚟之後咧，未對齊嘅，通常咧冇對齊咧，聲音咧就會亂龍。示範啦，我呢個問題到你食嗰行飯，即係你有兩種。咁你要咧，我哋又唔好理住。我哋咧又，我哋最重要咧就要喺拍板㗎。嗱呢個咧呢個出世界咧，我哋撳呢個又拉縮埋啲開啲。我哋睇拍板㗎。哎呀，拍板！好嘈啊！喺度細聲啲嘅，咁你留意下佢又好大聲嘅，咁你留意翻就係咁樣細聲少少，耳仔受罪。咩拍板？嗱，我哋如果係唔用聲畫同步咧，就拉長啲，就揾到個拍板聲。留意下拍板啊！咁樣撳下邊嗰樣嘢咧就可以用。睇下邊度啊？嗱，依下咧，依個咧就係個拍板聲啊！我哋呢度咧，我拉長啲睇睇。寫呢個拍板聲，咁我咁樣去啊，咁我哋要揾翻相應嘅呢個片嘅嗰個位拍板係咪同佢一樣？咁啊其實幾難揾嘅，咁如果喺呢度咁計，呢度好亂啊，因為我哋聽。但我哋如果想記住呢個位咧，我哋有個俾個 marker，即係撳呢個就係一撳，俾個 marker 即係嗱呢個位係呢個位，呢個就mark 住咗個 flag。咁我而家就拉翻呢個。我哋如果我哋唔識聲畫同步啦，或者即係我唔 work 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用最原始方法，即係對位啦。咁啊對位咧，我哋大概估計啊。嗱我哋聽，我哋就瞄咗依個相機嘅聲。通常依個下邊依個就係相機聲 ，A1 就係相機。咁我依個下邊就係 A2 嗰條咧，就係泵咪聲。咁你睇睇泵咪咧係咪要對翻個對位？咁我都唔知啊，我聽先。cut，呢個同呢個衰完咗啦喎。嗱，佢講 cut 你真係唔啱啦，咁即係話要前啲。咁嘅情況底下咧，我哋而家嚟睇翻佢個咩啦 ？action， 有佢 action。
action， 因為未係啦。咁我哋咧又要喺邊度咧？我哋估估下。定啦，咁我哋咧就我跟你係未喐嘅，演員係未喐嘅。我會嗌 action 咧先做嘢喎。咁咪嗱，我嗌對嗌 action。咁啊，佢拍板咧，通常唔會咁後嘅，不過我哋今次就亂龍啲嚇。即係話 Scene 先温 one, shot one, take one. 嗱，依個位咧就係佢泵咪嘅拍板聲，聽吧。嗱，咁依個咧就係啦。咁我哋依個位咧就係依個位啦。通常咧，我呢度咧又唔使再俾 mark 㗎，我直情咧呢度咧切咗去，切咗去。咁我哋咧點切咧？就撳 Ctrl B， 你記住，淨係呢條拉喎嚇，唔好撳 Ctrl B 晒全部啊。咁 Ctrl B， 咁呢度咧就切咗到啦。咁我哋咧將呢個咧就 delete 咗去。唔好撳 delete 喎，冇搞錯。我有還原啊，咁還原咧就撳 Ctrl 2啫。咁嘅時候咧，我就撳唔好咁講，因為佢會褪咗頭。我哋撳 backspace， 咁佢就唔會啦。記住喺當邊時咧 ，backspace 就唔會褪前嘅 ，delete 就會褪前。咁我而家呢個位就呢個，嗱呢個有冇想聽下？係嘛？咁啊，咁呢個可以拍板，我哋又去翻啦，我哋縮翻細隻咗。咁我哋去翻呢個位，同佢一樣啊。咁呢個位啱啦。唔使我哋拉大嚟睇下，嗱都係爭少少咁，所以佢跳啦。咩嘅都唔爭得好遠嘅，差唔多啦。因為我哋咧放最大咁，所以其實唔爭得太遠嘅。我哋唔拉到咁盡，即係佢其實嗰個一個 frame 嚟嘅，一個 frame 嘅位咁，所以其實影響不大。咁我哋咧大致上咁樣，咁我哋聽下個聲。嗱，呢個叫做對齊咗啦，即係用人手對齊嘅。咁啊，P 啊，咁啊，收埋啦，咁全世界走啦，靜啦。咁我哋咧見到就把聲係完全一樣嘅，即係冇啲回聲啊，或者有兩把聲，即係叫對齊咗啦。咁對齊咗，你撳呢個瞄啦，咁瞄又叫做對齊，咁我哋就可以對齊咯。喺前面，但係咁樣做法咧，即係對齊一開始前面，但係咁樣做法比較慢。對比慢，我通常可以按到升嘅，按到升係點咧？我哋就還原咗呢條片先。記住第一條嘅soundtrack咧就係個相機嘅soundtrack，就蘇文生都冇嘅。依個咧就係依個係依個咧第二條soundtrack就係泵咪soundtrack，OK？ 咁嘅時候咧，我拉長少少睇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睇啦。咁我哋而家咧，我哋實際上咧，我哋咧就 highlight 晒佢，或者去褪，可以褪咗少少俾佢就位。highlight 三條片，咁啊用佢左鍵 highlight 晒，然之後撳右鍵嘅嗰個叫做 auto align clip， 即係話同步聲畫同步。咁嘅時候咧，會有兩個嘅。一個係 time code， 一個叫 waveform。我哋用 waveform 嚟去聲畫同步最啱嘅，因為 time code 我諗係唔係好方便，未必有準咯個 time code。我哋呢個咧就要話咁用第一條 track 啊嚟做準，咁咪升下咯。升係咁樣嘅，即係佢又褪咗咁後，咁我哋就嗱咁我係完全對齊啦，唔使咁拗教係嘛？我又揾嗰個白板聲咁樣撈到亂晒咯。咁我哋咧叫佢升完咗啦，咁升咗我哋睇啦，我哋睇下白板嗱，睇啦，我哋就咁啦。咁啊收埋啦，咁全世界走啦，靜啦。咁我哋咧就我跟你係未喐嘅，演員係未喐嘅。我會嗌 action 咧先做嘢喎。咁咪嗱，我嗌你嗌 action。嗱，咁我揾 action 喎，就唔係去揾乜白板位咯。咁要揾翻個 action 位開始剪啦。咁你剪點剪咧？好簡單。咁我哋咧就唔使話揾把刀片咁剪嘅，
我哋一次過剪晒三個位，咁我撳 Ctrl B， 咁佢咧就會十晒3條。咁嘅情況底下咧，我哋就依個唔要啊嘛，唔要咁點做咧？好簡單，撳個 delete 掣，一撳 delete 咧就會翻返頭，得唔得？咁我如果依家唔係好準咧，呢個頭翻返最開頭咯。個尾嗰度我睇下尾。cut OK。咁啊 cut 咪冇 cut 咯。咁如是者我哋 cut 喺 cut 之前冇當啊。咁又撳咩 Ctrl B， 然之後 highlight 咗呢度嘛，然之後撳 delete， 搞掂。即係第一條刪除係做咗，即係第一個 shot 咧做咗。咁如是者做第二個就咁啦。嗱，我第二個揀啦，然後有兩個剔嘅喎，但係所以有剔1、剔2，咁我梗係揀咩？梗係揀剔2啦。咁等開少少嚟到，咁啊而家做會比較快啲啦。咁我哋咁啊拉個泵咪落嚟，咁啊剔2揀翻剔2嗰條片啊嘛，冇揀剔1喎，咁咪1、2咁啊，拉求其拉啲落嚟咁我睇啦，對唔對啊？先1 shot 2剔2。先1所以停啱咯，咁嘢又唔同步啊，升華同步啊，咁啊撳下 highlight 晒，然之後撳audio clip 升咗啦，升好多陣，咁我聽一聽下，嗱開始，我睇下個 action 幾時，準備 action。就當呢個 action 啦。咁呢個咧，我哋就咁樣，我哋即係撳 Ctrl B， 咁我哋就咁樣去 highlight 咗呢度，咁 delete， 咁啊 action 呢個尾cut 呢個 cut 尾咁當呢度啦嚇，Ctrl B， 咁我哋試下咧，嗱我睇睇呢度啦。睇下順唔順咧？睇一個衰第嘅錯。嗱，我仲有一樣嘢咧，剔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咧係瞄咗呢個聲，中間名我瞄咗，咁嚟收嗰個泵咪嘅聲。呢個我嚟做參考嘅，記住我哋。嗱，你留唔留意到咧？呢度有一個問題。嗱，我哋而家咁樣要多一行喺呢度。行喺度旁邊去咗呢度，係咪好怪啊？仲會停咗喺度喎。咁我哋叫做動接靜啊。咁呢度咧都係，同埋好似唔夾。我哋咧就不如咧，我哋前啲剪嘅時候前啲下，盲埋下嗰度就已經開始剪。咁我所以咧我就喺呢度再Ctrl，我哋再。其實都唔係撳 Ctrl B 啊，睇睇先，我都撳邊個就好啲。咁你要撳 Ctrl B 啊，咁我哋咧就咁將呢字咧就唔好要，即係咁咩？撳 delete， 咁我會縮線，縮刪咗就褪前點啊，幾好啊！去睇一睇個效果。嗱，咁啊好似自然啲係嘛？啊，動接動啊，但係我要咧。一理嘢就咁，我就唔好啦。即係舉例，如果我理嘢，如果我剪咧喺呢度開始剪啦，下邊舉例我剪呢度，我縮埋佢，咁樣佢點咧？睇住咯。嗱咁啊定嘅，咁叫動接靜嘅，咁冇咁理想咁，所以我哋通常動接動咧就頭先講喐少少，即係攞翻早少少。所以你拍片都係一樣啦。就唔好攆手就定鏡，你都行少少去咁啊，等佢攞翻個動位容易啲。所以呢個唔啱，我啲咁Ctrl而且還原咁啊得啦。所以就睇咁啊幾好啦嘛，好啲啊。如是者我哋呢度睇第三個shot，挨咗少少，去翻 master 度先啦。我哋去呢度去冇乜所謂，我當做呢個啦。當呢個好嘛？好簡單嘅。你攞咗呢個之後咧，嗱有啲第二個shot應該好啲嘅，
有時候有係未必嘅，不過我哋都要睇睇啊。咁我哋13-2咪拉落嚟咯。嚟就唔好拉錯隊對啦。13-2，第一場第13-2，第一場第13-2啱啦。咁我哋又升咗先啦，係咪好簡單啊？升咁所以留翻少位俾你升。咁我哋咧睇啦，800拉我聽下咁啊。Action！呢度 action 啦，我哋拍一拍。咁呢度咧，我哋點啊？咁撳咗 P 係，之後 delete， 咁咪當完啦。你好似好辛苦咁喎，有咩事啊？唔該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呢度臨尾，當我睇到尾啦嚇，當佢睇啲 action 位 cut 啦。好 cut！咁 cut 咪 cut 之前，咁啊當 cut 之前咁啊又係咁Ctrl B， 然之後喺嚟去跌，咁搞掂啦。咁而且我哋睇拍埋睇下點啫，睇下順唔順啦。咁呢個因為佢跳咗鏡啊，即係呢個係我係冇拍漏好多鏡頭，咁所以呢個係唔順嘅。咁啊唔緊要啦，呢個唔順唔緊要啦。咁呢個我哋當呢個嗱，咁如是者做晒嘅，我哋都係示範3個啫嚇。咁我哋而家要做嘅嘢咧就係要點樣我要將佢嗱已經完晒啦。咁你成日聽下啲聲咋？你好似好辛苦咁喎，有咩事啊？唔該，幫我喺個米色背囊度攞支烤錢入俾我。你留意下咧，呢個片咧，佢都幾頂爆嘅，因為佢收咗咩收得勁咁啊！所以我哋通常我哋都會調一調，唔好等佢頂到變咗紅色個位。我可能要拉到3啊，負3蚊繼續做啦。你好似好辛苦咁喎，有咩事啊？唔該，幫我喺個米色背囊度攞支烤錢入俾我，唔該。咁呢個咧大概喺負10之間。係咪呢支啊？係啊，唔該。呢個係合理啲咁。你記住啊，第3出都要上去，呢服務突然間又大一細隻。咁於是者啊，咁當完咗啦，當你全條片都剪晒，咁樣點做咧？你要匯出咗又匯出，定點匯咧？匯出喺邊度匯？呢度啦，呢個咧就撳 deliver 就匯出啦。咁你撳 deliver，撳 deliver 咧，通常咧揀嘅上面有好多唔同嘅檔。因為呢度咧好多嘅，用264啊、265啊。通常我哋用撳264 master 都得噶啦。咁264 master， 我哋試下呢個264 master 咧有冇份 MP4 定咩？我睇睇先。佢一撳咧就係QuickTime。咁我哋咧就總之係用我哋撳咗呢個咧264 master 咧就係通常就係撳呢個檔就係高清檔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嚟啦。首先嚟講，我哋就包咗先，喺邊度出聲？呢個最尾係喺邊度咧？就去翻電，即係去翻我哋想要去嘅地方。當喺呢度啦。咁我哋俾個名佢，呢個咩名？叫佢天台奇遇1啦，就係 version 1啊。咁你第時如果 version 2、version 3咁樣入落去，咁呢個通常 version 1，通常我寫 version， 通常我會打呢個 version 1嘅，咁咪知道第一個 version。1啦，是但啦，冇所謂。咁我哋咧就因為冇乜嘢嘅，暫時都唔使點理佢。25個 frame 啊 ，frame rate。version 1920-2080，即係佢呢啲套裝嚟嘅都幾方便。除非我哋呢要揀第二，譬如話 4K 就要撳，另外改，如果唔係就唔使嘅。
咩度嘅？咁要咧一度嘅 render queue 咁樣就叫呢度我咪 render。喂，咁 render 完咗啦，咁佢就撳變咗啦。咁呢個可以走翻出嚟嘅。當呢度我哋又完咗走翻出嚟。咁你其實咧講真咧，撳翻一啲咧。咁我哋做好大量嘅記住一樣容易耐唔耐咧？你要一定係一個 file 撳個 save project。如果唔 save 咧，有時突然間黐咗線或者熄咗機啊，麻煩。咁所以撳唔落咧，於是咁咪 save project。save 咗呢個 project，OK。咁我哋嗰啲暫時走出嚟，我哋睇睇片咋。天台奇緣裏邊，呢個舉個例啊。天台奇緣嗰個新人啊，咁我哋有記住係佢用嘅 MOV 檔喎，又唔係 MP4 喎。MOV 檔咧就靚啲唔得，得隻大啲。你好似好辛苦咁喎，有咩事啊？唔該，幫我喺個米色背囊度攞支烤錢入俾我，唔該。係咪呢支啊？係啊，唔該。OK，咁咪完咗啦。咁條片咧，你可以，你如果短嘅，你可以擺到 WhatsApp 啦。咁如果長一陣咧，就應該係要將係咩？咁就掟上 YouTube 啦。掟上 YouTube 係另一個工序啊嘛，你啊，第時如果你識嘅就可以掟，如果唔係嘅咧，喺 YouTube 度揾條片點樣掟上 YouTube 片得啦。即係好多都教你點樣將條片掟上 YouTube，唔使我哋教啊。OK，咁基本上就咁啦，我哋可以聲畫同步。咁有咩問題可以聯絡翻我。